我問多你一次，呢部咩車嚟㗎？好，咪之後幫 Peter 仔錄咗一陣啊嘛，我想由頭 cut 一次。嗯。哇！真係 X4啫，X4唔同啊。其實你Martin你可以企翻中間啦，如果長中間有位，兩邊好睇啲嘅。係啦，有位企中間，一定係首選。OK？誒，係。Hello。敷衍咯。我哋識咗咁多年，有咩唔講得啊？係嘛？哦，正！哇，有攻擊力，有攻擊力。吊住先，吊住先啊！係啊，呢啲高速位咧，始終危險啊！睇啱位先至一剔。你留意下咧，前車嗰啲彎箍得實唔實？唔實咧，先喺呢啲彎度插佢。係啊，嗱，唔係而家啊！好在唔係高速㗎，認真啲，集中啲。大家咁上下車咧，就算後邊嗰啲咪實咧，都唔使點樣嘅。不過都要睇佢幾強勁，係啊。嗱，好明顯你係撳住佢啦，呢個阿平嚟嘅。阿平係咪橙色啊？係啊。係佢啊！阿Martin嚟嘅，原來係，哎呀！我就諗你叫我吊住前車先，原來自己人嚟嘅。總之大力啲啦，係嘛？狀態好好。Tuning 呢部車咧一定要狗咁直，你即係放心咁去開油，係啊。呢個假身嚟㗎，係嘛？呢個假身嚟㗎。係啊 ，X4基本上你即係跟圖砌都冇乜走雞啊。係喎，真係未揸過你呢部車，你已經去咗2次 PYC 嘅。嚟啊，試下。好。我入翻 P。好，入翻 P 先啦，係啊，完整整啊嘛。Oh, perfect. Oh, yes.